嘅原意係將有罪嘅人定罪，還無辜嘅人清白。軍令全城嘅8歲小童謀殺案，今日喺高等法院度開審啦。最令社會各界震驚嘅係，疑犯居然係一個只得14歲嘅中學生。但係我依家咧好有悔意喎。最多咪入判3年。我冇罪，有罪嘅係你哋。我根本冇辦法想做正常嘅細蚊仔可以做啲咁嘅嘢。八婆，等我出嚟，你死梗啦！有時啲小朋友佢哋死性不改，條路係佢哋自己揀。既然父母唔教，就由法庭幫你教。我唔會再俾啲細路有機會製造更多悲劇。小紅書